75歲香港老頑童河南之旅洛陽篇。鄧爺爺，我們今天去哪裡？而家今日嘅重點啦，就嚟洛陽嘅重點就係呢一個叫做龍門石骨。呢個龍門石骨咧，就係中國三大呢個石骨嘅著名石骨嘅其中一個，就係同敦煌嘅莫高窟同埋呢個山西嘅雲岡。呢個咧就係龍門啦，旁邊咧呢個叫醫河，醫河上面架咗呢個叫龍門橋。呢個龍門橋咧，1962年、1960年建嘅，就係個龍門嗰個字就係陳禮賢對呢個親自書寫嘅。而家呢個龍門咧已經唔可以走車㗎啦，因為防止咧，因為咁嘅走動咧會震動咗呢個龍門石骨，所以咧而家係咁嘅階段就只可以走呢啲電瓶車。呢個而家有相當多，不管係平日或者係呢個假日咧，都有睇到不停咁相當多。呢一個水池咧就係紀念大禹治水呢個功績嘅一個水池。呢個龍門石骨咧就係依住呢個叫做醫河呢個山上，呢個有分開兩個地方，一個叫西山石骨，一個叫東山石骨。而家我哋睇呢邊咧就係西山石骨。呢個空嘅石骨咧，就係被破壞或者被盜走咗嘅啦，裏邊嘅呢啲嘅佛像啊。咁啊，呢啲石骨咧大概30%咧係自北魏嘅時代咧係雕刻嘅，而其他嘅咧就大概有70或者更多嘅地方咧，更多嘅100%咧就係唐代嘅時間嘅呢個雕刻。仲有其他嘅咧，少數嘅就係喺不同嘅時代咧有雕刻嘅啦。你睇而家，人數咧已經唔算多㗎啦。如果真係喺春節或者假日嘅時間咧，呢個人數咧就係人擠人啦，根本咩都睇唔到嘅。呢邊咧就係叫做東山石骨呢邊啦，呢個對面嘅咧就係東山寺。我哋睇呢一個石骨，睇到咧就係有個佛像嘅一個背影嘅。呢個佛像咧其實就已經係被盜走嘅或者破壞咗嘅，而家只係空留到一個空嘅一個石骨仲有一個影呢個就係睇到咧破壞嘅或者被盜竊嘅咧係相當嚴重嘅。喺萬佛洞裏邊嘅下邊嘅呢個雙魚洞，而家呢個咧有部啲佛像咧就好似咧眼瞓都好似呢個前面咧就兩個門神，隔離咧就另一個呢個石骨。因為洞咧就係有好多，每一個洞都有呢個佛像，一個小佛像。呢個就叫做老龍洞，就係當年大禹治水嘅喺呢度嘅被呢啲保佑嘅一個地方。呢個中間呢個白線咧，呢個分界線咧，以前咧就呢個水咧係淹到呢度㗎啦。呢啲嘅佛像咧係應該係以後然之後完成嘅。呢個就係石骨最大嘅天佛。呢啲佛咧相傳咧就面上咧係以武則天嘅面相嗰個藍本嘅。睇下旁邊仲有多尊嘅大佛，呢個保存得而且係最靚嘅一尊大佛。呢個咧就係藥方洞，呢個藥方洞咧，呢個側邊隔離仲有兩個洞咧，到呢度咧，呢個西山嘅石骨咧就已經睇完啦。咁呢個西山石骨咧，總共呢個龍門石骨咧，總共咧有2345個石骨，有2345個洞，咁啊有超過800多個呢個佛塔，同埋咧有11萬尊嘅，超過11萬尊嘅呢啲佛塔，咁所以呢個係相當一個龐大嘅石骨群同埋呢啲佛像佛塔嘅群。而家咧我就嚟到呢個西山窑洞呢個石骨中間嘅橋，最大嘅呢個佛像嘅一個4大金剛之一啦。一個人咧係相當多，但係聽講咧，聽當地嘅導遊講咧，而家已經係變少㗎啦。如果喺過去呢個春節嘅時間或者嚟緊嘅5日咧，啲人更加出劑用。睇到咧，喺
對面，呢個就係一個最正宗嘅位置。